好啦，手板一隻，掃拍一個，咁啊示範咯噃。好啦，咁我就試下呢個枕俾你睇啦，試下點樣去批啦。咁記住啦，做呢樣嘢咧係要細細力嘅，唔好好大力咁兜嘢刮落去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就會界損呢隻手嚇，唔好賴我啊！細細力刮，寧願刮多幾下。咁通常我做呢樣嘢咧，都係臨沖完涼，咁我就肥住水去做嘅，因為咁樣咧就冇咁易會刮損手啦，同埋咧沖完涼咧通常啲手皮都會腍啲，咁就會易做啲嘅。不過冇理由沖住涼拍片俾你睇噶嘛，所以就唯有咁樣示範俾大家睇啦。咁大家刮呢啲手枕咧就唔使一定係一個方向嘅，咁可以從多個方向去批佢咯。咁批幾下你就可以 feel 下佢，如果佢滑嘅，咁其實就可以再做下一個噶啦。咁呢幾個枕咧就會係難啲嘅，因為咧呢度會阻住你嘅，所以大家試多幾次就會熟手啲噶啦。記住唔好好大力咁刮啦，寧願刮多幾下。其實好快嘅啫，我諗你一隻手其實2-3分鐘都已經搞掂㗎啦。係啦，因為如果你唔理啲手枕嘅話咧，當你做引體上升或者 deadlift 即係啲拉嘅動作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揞到你特別痛嘅。做推嘅就反而影響唔係咁大咯，拉嘅就會整到你好痛嘅，所以大家要平時都要每2個禮拜去搞一搞佢啦。嗱就係咁啦，搞掂。咁而家就薄啲滑啲，咁就唔會令到你做運動嗰時揞到你咁痛啦。同埋你可以揸你啲巴實啲嘅，可以係好啲嘅。咁大家試下，咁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，可以上我個Facebook 嚟問我嘅。